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ck 啊。今日咧嚟到元朗又睇樓啦，我哋會嚟到咧元朗嘅元築。之前咧帶嚟睇過咧元朗一間兩房元築嘅一間兩房，望翻去後邊市鎮嗰邊嘅景觀。咁而今次咧就另外一個方向，望翻去一個村屋啊，望翻去公庵路啊嗰邊方向嘅一個景。通常都係村屋景為主，而今次最特別嘅咧，我哋會睇一間你可以叫佢3房又得、4房又得嘅一個緊廚房大單位，而最特別嘅咧就係中高層望向一個好開揚嘅景觀。咁而今次仲要係個單邊添，而最重要價格係幾多咧？講緊係尺價唔超過1萬，確實個價格同埋個管理費就梗係睇完單位再話俾你聽啦。咁由於咧上一條片就呢度咧拍攝會所係有啲難度嘅，呢度個管理咧係真係比較好，咁就未必介紹會所啦。咁就快嗱，我哋講完呢個，我哋就基本資料就睇單位啦。咁而家就即刻出發啦。如果你係揾緊啲大單位，唔想太舊，又想要新鴻基樓嘅話咧，呢個屋苑平平地，的確唔錯嘅，可以嚟睇下呢條片。咁就而家就即刻出發。呢度就係電梯啦，咁電梯咧大概企到嘅人數咧都係6至7個人啦，咁佢會有2部呢啲嘅 lift 嘅。好，到啦，呢度咧就係電梯嘅走廊，咁呢度會有2部 lift 嘅，咁而伙數咧就係有8個單位，咁就 A 去到 H 室。咁而呢度咧都新淨啦，然後鏡面會多啲，同埋白色為主。好啦，已經嚟到單位啦。單位嘅面積咧係807尺，一個4房單位，我可以話佢嘅。另外咧，如果屋企會有工人姐姐嘅話咧，今次應該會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而家咧，首先入門口第一個位置會有一個玄關位。咁呢一個玄關位咧，其實門口開嘅位置大概會去到嚟呢個位置。如果放鞋櫃嘅話咧，會爭少少嘅，可能需要咧行入嚟擺喺呢一個飯廳嘅空間。本身可以望到地板嘅控咧，應該都會有個鞋櫃喺度嘅。咁第一個位置我哋睇咗入門口左手邊會係個廚房先。廚房係發展商嘅裝修啦，咁呢一度咧會係3邊嘅備餐區，而我哋而家見到咧可以活動嘅空間咧，呢度已經有3尺空間噶啦，咁變咗咧有時2個人啦，3個人就少啲嘅，2個人同一時間煮下嘢食，幫下手切下菜咧都 OK 嘅，咁而且咧明火爐頭3個爐頭添，我諗夠晒用啦啩，咁而當然啦，其他嘅裝修，譬如我哋見到牆身呢啲不鏽鋼呢啲咧，會有使用過嘅痕跡嘅，咁當然你話可唔可以清潔翻咧，就睇你哋清潔嘅功力啦。如果真係唔得咧，就自己再做裝修。咁但係我幾中意佢咧，就係你見到一啲微波爐啦，或者係洗衣機啦，佢本身已經做好咗個櫃喺度。雖然就可能如果你要換咧，就麻煩啲，要睇翻個 size， 但係咧就唔使好似擺喺台面咧，浪費咗個空間咁樣。咁而櫃嘅上面，即係微波爐嘅上面咧，都做咗櫃。咁變咗個收納量又增加咗，咁雪櫃咧個窿啊，即係呢個窿咧，佢就唔係去到底嘅，咁所以咧都要預留翻少少嘅 size， 咁睇下會唔會後期可能拆咗啲櫃啊，將個空間就再擴大啲咯。咁廚房就暫時係咁樣。首先第2個位置，我哋嚟到單位裏邊嘅客飯廳，客廳呢度嘅闊度咧已經係去到10尺鬆啲噶啦，咁而幾乎咧等同我哋單位客廳個闊度嘅一個落地咁滯嘅透光窗，加埋個露台，將我哋而家望到呢邊嘅座向西南啦，望到一個好開揚，望住公庵路嗰邊方向嘅一個景觀咧。戶外嘅透光引入晒成個單位，我而家係冇開燈嘅，但係個光猛程度已經我滿意嘅。咁另外咧行前多少少咧就係單位裏邊嘅露台啦。露台比起我哋一般睇開嘅2房單位，佢會更加闊同埋大。咁擺一張可能戶外嘅餐台、戶外嘅凳仔，我覺得係可以嘅。咁如果有時咧望住呢個景觀，我哋咧會有少少西嘅角度咧，會喺我哋右手邊嘅呢邊。咁南咧就係嗰邊方向。咁至於咧，我哋而家望到咧係呢個元築或者津柏啦。近幾年嚟一個問題就係呢條路咧好塞車。咁嚟緊咧開始見到都冚咗啦，將會新加咗一啲嘅行車線。其實咧成條路咧淨係呢個位整咗線，入邊都未整嘅。咁但係希望佢快啲整好咗之後咧，對於呢度嗰個交通會有一個改善嘅空間啦。咁至於咧後邊咧，其實津柏嘅後邊佢係會有樓，
一啲政府房屋會係起嘅。咁好在咧，我哋其實係屬於呢一個屋苑最單邊嘅單位，影響咧就好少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繼續入嚟單位嘅客飯廳。客飯廳嘅深度咧，由我企緊嘅位置去到嗰度咧，係大概18尺嘅。而且嗰邊咧會仲有一個對流窗，同我哋而家身處緊嘅露台咧做一個空氣對流。咁尤其向南咧好風少少，就呢度入嗰邊出，啲風就喺個露台嗰度嚟啦。咁餐台嘅位置啦，如果我哋呢個3房，你可以話4房嘅單位咧，一張4至6人嘅餐台咧係窄少少嘅，但我覺得可以擺得到嘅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嚟睡房區。睡房區第一個位置咧，就梗係睇咗我哋嘅4房裏面最細嘅一間房。呢間叫做儲物室又得，因為咧佢個 size 咧深度係6尺7，闊度咧係4尺7。因為啱啱咧我用個機度咗嘅，咁變咗咧工人姐姐房其實絕對夠用啦。如果冇工人姐姐做一間雜物房或者係一間細嘅書房，我諗都 OK。咁佢本身咧都有自己嘅冷氣機同埋窗，咁就一間房正常嘅用途，除咗細啲之外咧，都冇乜太大問題㗎啦。咁而接住落嚟，我哋睇下2間嘅細房、書房啊、睡房啦，可以叫做闊度咧就係6尺7啦，而個深度咧就係7尺8。咁基本如果你唔用呢個窗台做床咧，都夠位擺床啦，呢個衣櫃啦，然後再可能有張細嘅或者連住衣櫃加書台嘅一個傢俬喺度。咁如果想3樣嘢真正獨立嘅書台、衣櫃、床咧，就用埋少少窗台，咁就更加好啦。而且咧，我哋個窗都幾大隻、幾光、幾開揚嘅。我想講呢邊。咁床頭喺呢度嘅話就一流啦。跟住我哋接住落嚟繼續睇。就係單位裏邊第2間嘅細房，咁呢一間細房咧面積都係差唔多，咁其實我諗床頭都係一般咧，都係統一喺呢邊望出去咁樣噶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繼續嚟睇埋主人房，我哋先再睇2間嘅洗手間。咁然後主人房呢度個闊度就闊好多啦，8尺半啊呢度。咁擺3邊落床呢啲係絕對冇問題㗎啦。咁然後睇你視唔視乎要一個大衣櫃，因為咧呢度佢會有一隻窗係做空氣對流啦，或者多一隻透光啦。因為呢邊咧會南向多啲嘅。咁如果你要有一個大衣櫃咧，可能呢一隻窗要犧牲一下，就少咗呢邊窗啦。咁然後景觀都係滿意嘅，呢邊真係幾滿意啊！最吸引我嘅地方，或者好多靚衫靚手袋多嘅人咧就啱晒啦。呢度咧會有個衣帽間，咁業主咧做咗一系列嘅衣櫃啦，一個嵌入式嘅衣櫃，咁變咗入邊嘅收納量咧，我就費事打開啦。但我因到呢一個空間咧，都應該夠用嘅。然之後先會入到嚟咧套廁嘅地方。咁套廁呢度咧就白色為主啦，活動空間細啲算正常咯，可以接受到嘅。咁然後咧有窗最緊要，咁就佢呢個套廁就係浴缸嚟嘅。另外仲有個客廁，我哋睇埋。最後咧睇埋洗手間，咁洗手間咧就反而活動空間會大啲。咁最緊要㗎啦，都係洗手間係有窗嘅，咁就淋浴間啦，一個坐廁啦，咁正常一啲嘅廁所會有嘅空間。好啦，係時候就講下價錢啦。好啦，單位就睇完啦。而家咧單位嘅係一個807尺啦，唔知你哋會叫佢做3房半啦，定係叫做4房呢？我會叫佢做4房，因為比起以往我哋睇開嘅話咩半房呢，佢真係可以放到一張完整嘅床，因為個闊度夠4尺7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要話擺雙人床呢，我覺得係爭少少嘅。一張3尺嘅單人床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然後佢係有窗有冷氣嘅一間房。咁但係當然冇咁多人瞓，就做書房咯，或者做寵物房啊、雜物房啊都可以。咁而講翻啦，單位咧係一個單邊啦，屬於我哋一座圓築呢邊嘅單邊方向，望嘅景觀咧會係相對咧會係開揚好多。咁而家咧業主交緊嘅管理費咧就係3261。咁而呢一度咧圓築咧佢個會所設施咧，就之前帶你哋睇過，佢入去都比較困難，所以我就費事咧係咁入去拍俾你睇啦。咁最緊要咧健身室啦，同埋呢個泳池咧，我諗就會比較多使用啲，
同埋咧最主要佢會有啲閱讀室嘅空間。咁我自己最中意嘅就一定係佢呢一個咁靚嘅景觀啦。咁唔知道今次呢一間圓築嘅大單位啦，你哋啱唔啱你心水呢？因為而家個尺價我計起咧都係9000幾蚊尺，未過1萬。咁圓築呢啲希望將來個交通位置再方便啲咧，對呢個屋苑個價錢會有一個正面嘅影響。咁今次影片去到呢度啦，多謝你收睇，我哋下段影片再見。記住俾 like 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我哋走啦，拜拜。